主角啦，其實咧就係一個即係83歲嘅女士啦。咁呢個佢英文字母係 M，咁我哋叫佢 Lady M 啦。咁 Lady M 咧，佢而家咧就有認知障礙症。咁佢同佢先生同即係工人同住啦。咁個女咧就成日都會探佢嘅。咁所以個女就係即係嚟轉介嚟想去女對音樂治療認識嘅。咁所以咧佢揾我哋啦。希望音樂治療可以幫到佢講嘢，會即係強翻啲，因為聲線咧弱，同埋咧嗰個講嘢嘅動機低咗，同埋咧即手嘅左右手協調可以好啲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呢個時間其實我哋有2年幾但2年半嘅嗰個時間㗎。咁所以你會諗到經歷過一個唔同嘅階段。咁所以你有3個階段咯，分為即係呢3個階段咧就你可以，如果你仲有好有精神，或者你係即係治療師啦，你可以留意下音樂嘅變化啦，或者係即係佢能力上面嘅變化啦，或者係即係睇下嗰個我哋講 engagement level 佢個程度去到邊啦。但係如果你都覺得好攰咧，我就想咧個每一段片出現嘅時候咧，你睇下個嗰個表情啊，叫做精神面貌就得啦。一睇嗰個氣氛，個精神面貌喺呢個唔同階段佢係點樣嘅咧？好，咁所以第一段咧初遇到 Lady M， 我哋睇下咧，了解下睇個精神面貌咯。咁你可以嗌出嚟啊，或者係即係舉手啊咁講嘅。咁開始音樂嘅時間，開心時間、玩嘅時間早晨。早晨，咪咪 Edmond 同你講早晨，你好嗎？你好。好。呢排天氣涼翻啊，應該因為就嚟中秋啊。你呢排好嗎？都係咁啊，咁啊好啦。喵喵喵，喵喵喵，喵喵喵，喵喵喵喵喵。我哋咧喐下得唔得？伸下個懶腰，係啦。半斤8兩，做到隻積咁嘅樣，半斤8兩。OK， 呢度有鏡揸支槍去搶，出咗半斤力，想話攞翻足8兩。家陣我揾食，邊有半斤8兩咁理想？跟住手去呢度，跟住好，佢個精神面貌係點啊？大家有冇？開始時都有啲開心啊，跟住有啲係好認真係嘛？啲係啦，拘謹啦。咁如果我哋講個能力上面咧，其實佢可以簡單。嘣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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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嘣，嘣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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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飄來榴蓮枝香，大家打下先。枝香果汁似蜜餞，非常之好。嘣嘣嘣 ，Good， 嘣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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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，Yes， 似精光，眼光8000丈，眼光萬里長。好，跟住交叉呢邊，用呢隻手打呢個，打，另一手打啦，兩隻手嘣嘣嘣嘣嘣嘣嘣，打啦嘣嘣嘣，打啦嘣嘣嘣。
好，嗰個精神面貌又係點啊？大家你可以同隔離嗰個講噶，其實如果你唔同我講，係啦，OK 啊，可以好似我覺得好認真啦，佢有啲好努力咁樣啦，係啦，嗰種都好似個老師，然後個學生嗰個表情咯，係啦，咁啊。但如果你問即係講緊嗰個進展咧，會見到咧，其實佢慢慢可以fade out 或者係初初要擠埋佢先打鼓，佢慢慢可以自己打，然後可以咧跟住個音樂去比較長，即係 sustain 我哋現場喺度打，仲可以跟住個音嗰個句尾去停啊，然後慢慢又去再重新彈翻，即係佢會聽住個音樂，大家嗰個交流咧其實都係有㗎，即係佢嗰個 active music making 咧其實都會有，同埋都會有少少 anticipate 到預計到個音樂咧暫時幾時完啊，會開始翻。咁但係咧，即係慢慢隨住個時間，其實都會係不免咧認知障礙症嘅患者，佢嗰個能力都係會即係慢下降。咁作為一個 worker 咧，唔知你會唔會有一個掙扎，就係好想去maintain維持翻佢你初初見到佢嗰個狀況。咁你又見到話我哋可以，佢好似有啲進展，又可以咧，即係好一段時間係浮浮沉沉嘅。咁佢會持續慢慢 drop。咁所以我睇翻啲片先知，即係可能我不自覺咧係慢慢越嚟越焦急。咁然後咧就會好想去即係去做一啲嘢。咁然後咧第三個片段咧就發覺咧佢都係。佢有掙扎，同我都有啲掙扎，咁所以呢個嘅精神面貌咧，大家一定要去睇啦，同埋個氣氛都可以睇下。窗啊，情花開窗啊，情花開要啊噠噠噠噠噠噠巴巴巴叉。呢個要叉，即咪咪請要叉，喳喳的叉，請望來吧，清清叉叉，切切叉叉，精精喳喳喳喳喳喳，精精喳喳喳喳喳喳喳。揸住啊！情花開窗啊！會見到我好積極啦，我好似好開心。但係嗰個精神面貌咧，好有種違和感咁㗎，好似一種壓力啦。佢啲好，佢都會打嘅，佢都會開口嘅。但係咧，好似如果你講起人本有啲因素、有啲元素，好似唔係喺呢度可以體現到喎。如果你純粹喺能力上面，好似係有嘅。個音樂都好 stimulating 啦。唔知即係如果係即係在座嘅即係。朋音樂治療嘅朋友，咁所以咧，然係一個契機啊，咁同埋當然都係我嘅 supervision 啦，即係我老師會即係提醒咗我啦。咁所以咧，下一個就係再下一個係啦。咁其中有一節咧，有一個少少嘅轉接啊，提醒咗我，可以咧聽下。You are good. I am good. Is she good? Good. 有啲乜嘢 ？Mimi's choice 你嘅建議。佢揀啦啦啦，我係咿呀咿呀，你咧 ？Chula. Okay. Chula.
Chula chula, you are good. La la la, chula chula, chula chula, chula chula。譬如佢面貌係咪都好似幾寬容啊、開心啲啊？原來咧，當有啲即係由嗰個 client driven，即係嗰個案主佢嘅一啲諗法咧，其實我哋嘅回應，我哋彈翻用翻佢啲嘢，其實係一個肯定嚟嘅本身。然後音樂咧好容易，當你去 harmonize 去和弦去咯，去延長佢啦。其實呢件事就係加倍嘅肯定令佢咁。當我發現咧，原來咧我就係一個我自己要係轉念啊，即係反思完咧，我自己嘅轉念咧，其實我哋人本係講要接納、去接受，我哋去肯定現在嘅佢，同埋每一次咧都係要喺嗰刻，我哋嗰個術語就係個 meet the person， 即係 at the moment 喺嗰刻咧，佢嗰刻個狀態去接納佢，然後會同佢相處。所以咧嚟緊我同佢就係好似重新去好好咁 engage 一樣。咁所以咧嚟緊嘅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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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Edmund 同你講聲早晨，早晨。咪咪同 Edmund 講聲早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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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早晨。佢唱歡迎歌比較叻，所以我哋就延長咗佢，係啦。唔好介意嗰個廣東話嗰個音係比較難啲嘅，係啦。但係因為音樂上面可以即係 lift up 佢幫佢，係啦。歌精神面貌係咪有啲唔同啊？嗰啲音樂係咪都有啲唔同啊？當大家去冇咗嗰種緊張啦，係真係去感受同埋聆聽係唔同咗。咁另一個咧，佢除咗呢種參與，佢仲喜出望外。其實佢嗰個互動咧，其實佢原來仍然喺度喎。下左手拍，耶！兩隻手打手板，哇啊！多一下，Edmund 拍，咪咪拍，兩個一齊拍，一齊拍。Edmund 拍，一齊打，一齊拍。所以呢個故事咧，其實真係一個令我明白到咧 engagement， 我哋好需要去好好 engage， 重新去用呢個態度去面對我哋個介入咧，會好唔同。咁喺最後咧就係一個片段，我話頭先後面隔離
音樂令佢更加有神采啊！我同佢喺入邊咧，好似一個朋友，音樂嘅朋友一齊。咁仲有一個咧就係、佢喺日常生活其實呢一個 engagement 對佢個意義係點咧？咁我哋好開心咧，我哋即係有佢嘅囡囡邀請到佢接受一個訪問嘅。其實我哋聽下。其實真係好 amazing 嘅，因為咧喺未認識Edmund 未有咁嘅 treatment 之前咧，媽咪其實喺各方面都開始 deteriorate 啦。咁有時同人傾偈交往，佢好 close up 啦，佢唔同人講嘢啦，食飯係完全你唔知佢咩世界嗰度㗎。你見佢目定口呆咁樣嚇，係 even 我哋都佢會認得我哋，但係佢唔係好同我哋去 communicate 嘅。咁但係 after music therapy 見到咧，就係佢喺呢2年裏邊喺各方面咧，可能都係有啲一路退化嘅嚇。咁自理能力或者 physical 啲退化，但係唯獨是係同人嘅即係對於周邊嘅 awareness 啦，同埋同人嘅 communication 啦。係完全見到唔單止冇退化，仲 maintain 到嘅。譬如話，我哋同佢食飯，佢見到邊個打邊個啦，佢會笑啦，同佢講嘢啦。跟住有時我哋講，譬如話我哋講啲祝賀嘅説話，身體咩佢識講健康啦咁。你叫咩名佢識講自己個名即係仍然係對我哋反應。但係所有嘢可能所有其他嘅地方都已經即係各方面都 deteriorate 咗啦。咁就喺同人嘅相處，尤其是認識嘅人嘅相處，係見到佢係。有反應咯，咁同埋佢尤其是佢對音樂聽到音樂咧好得意嘅，任何時候聽到音樂咧，佢自己會手拍拍下腳揼揼咁，咁亦都對於一啲 surprise 或者新奇嘅地方或者新鮮嘅食物又好新嘅環境又好，佢會望下睇下啲人做乜啦咁。但係呢啲係做 music 即係佢接受咗 treatment 之前係冇嘅，即係已經係冇咗㗎啦呢啲嘢。估唔到媽咪係仍然可以對佢平時俾我哋睇對到音樂，佢可以跟到個拍子或者拍。但係頭先俾我睇到我係好愕然，除咗同 Edmund 有個好好嘅溝通啦，一路都知道係一路有嘅。好聽指令啦，同埋甚至係佢可以根據個唔好話指令個音樂個節奏嘅轉變啊、強弱啊、快慢啊。咁佢完全係可以有做到啲咁嘅變化嘅 variation。咁我哋呢個變化嘅能力，其實我哋平時係見唔到嘅我唔會理解到，原來佢分到強弱，分到大細聲，仲要佢可以即係同阿 Edmund 一齊 improvise 去到中段佢自己想做自己嘅嘢，咁 Edmund 配合後，咁佢更加有信心去做自己嘅嘢去表達。咁跟住run up 臨尾啦，咁佢又 feel 到好似臨尾咁，又整個尾咁樣，即係我覺得呢個互動係令我好 surprise 咯。其實呢個真係非常大。Daddy 呢排成日講，因為我哋其實除咗音樂治療有俾媽咪職業治療啦，或者係話物理治療啦，亦都有去即係老人中心啦。咁但係 Daddy 成日話乜嘢 keep 唔到都唔緊要，音樂治療一定要 keep 咁。咁 Daddy 直情係睇到媽咪對於音樂治療嘅反應啦，同埋即係可以緩慢到佢嘅 deterioration， 同埋最緊要 Daddy 好 treasure 就係音樂治療可以仲嘢點講可以 maintain 到媽咪同佢嘅溝通同埋佢次次上完堂咧Daddy 係發覺佢好似醒啲咁個眼罩咁即係佢 communication 話所以好 surprise， 因為 Daddy 其實係一個比較唔係咁 sensitive 嘅人嚟嘅，或者係一個理性嘅人嚟，佢咁所以佢竟然佢都相信音樂治療。係啦，好多謝 Edmund 啦，係好好嘅一個機會，亦都一個即係喺媽咪呢個病，即係呢個狀況 dementia 裏邊係一個好好嘅 treatment 啦，即係同佢一齊去度過啦咁。好多謝即係囡囡嘅接受嘅訪問啦，咁所以最後咧，即係明白到其實 engagement 抽象得嚟，其實都可以好實在嘅，其實都可以係一個好實際嘅一個得着嚟嘅。咁所以完啦，真係呢個總結嘅完啦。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上晝嘅一啲得着啦。多謝大家。